大家好啊，係我阿新，又返嚟啦，而家去到第5集啦，咁而家就係成隻手嘅程序啦，咁事不宜遲，而家開始啦。咁咧呢度咧，俾大家睇下先，睇下呢度嗱，佢有上面有個坑位嘅，下面上下一個坑位，入咗上邊個坑位，跟住咧就撳落去下面個坑位，然之後再褪後嘅，即係呢個零件啊，咁樣。跟住呢度褪後唔可以用死力嘅，慢慢垂直咁褪落去。如果唔得，要慢慢嚟。呢度，一嘢搞掂，成功咗。呢個側邊冇整花嘅。如果你用死力咧，你緊拉褪去後邊咧，呢個位會有硬花咗嘅位嘅。咁而家呢度冇成功咗，試埋呢個先。呢個又係咁樣啦。去到呢個位置咧，就撳落去。少少麻煩呢。頭先呢個難撳嘅。咁最嘥時間啊！呢個位。咁奇怪，落去啦。落到去。冇計，有少少痕喺度。呢個咪成日成功嘅，不過今次都算好啦。睇到大概咁嘅，大概咁樣。然之後咧，咁咧說明書嗰個睇法咧，就你咁樣對落去，但係咧你好易會甩嘅，就咁揸住呢個波裝位咧，好易跌。咁我個方法咧就係咧，砌咗個拳頭落去先。
咗佢。嗱，呢個口係向上嘅，咁壓落去。嗱，咁啊容易好多。之後將手咧拉合。嗱，咁呢度黃色呢個膠咧突出少少咧，就砌呢個嘢落去，呢個零件落去，套落去，嚟搞掂。呢隻手又咁樣砌啦，咁啊，跟住係咁樣套。咁樣壓落去啦。冇計，未花咁。呢度一時時，呢度比較難對落。頭先嗰隻手咁易砌，而家呢個好難砌，呢隻木嘅。成頭汗啫。咁翻出嚟。成功啦！哇，搞唔耐先成功。
下後先。成功啊！好艱辛完成咗呢兩隻手。好啦，咁下一集就講呢個組合呢個腳砌兩隻腳啦，我諗應該砌到嘅，不過腳都好難砌嘅。我希望半個鐘內完成啦。咁好啦，呢集講到呢度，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